你好啊，各位，我係衛教。喺上一集嘅影片裏邊，我分享過我一啲嘅戀愛經驗或者一啲嘅經歷啦。咁你哋又會唔會有一種感覺，明明我對呢份感情已經付出咗好多，亦都可能有啲命理師批算過，我哋之間亦都好有緣分，但唔知點解喺相處嘅時候就好似隔咗一重紗。甚至乎可能突然之間亦都唔明白喺感情上面點解突然之間雙方都變得好冷淡。其實喺呢個問題上呢，就喺紫微斗數裏邊嘅命盤裏邊嘅新年四化加呢個自化而產生嘅問題。咁我哋嘅新年干四化呢，係個天俾我哋嘅一啲定數。咁而自化呢，就將呢份能量呢，係一個抵消或者流出嘅變數，所以就會有一啲嘅因素喺入邊啦。喺嚟緊2026年嘅丙午年，午火嘅地支係一個帶動咗好強大嘅桃花能量，另外丙嘅天干都會喺紫微斗數裏邊產生咗四化，而呢個四化由天同嘅感性，直到廉貞嘅執着，咁而呢幾粒星呢，都其實都好容易觸動到我哋嘅情感神經啦。咁所以呢，我亦都唔想講財運啦。咁點解呢？因為只要我哋守住自己嘅財，唔好俾人呃咗啲錢，咁其實你嘅財富呢係可以好穩固嘅。咁其實每個人只要肯揾錢，就一定揾得到噶啦。反而呢啲錢冇俾人呃咗去呢，咁反而先係最重要嘅。咁而今年呢，都會有好多嘅情關問題啦。咁所以呢，呢個先係我想同大家講嘅嘢啦，亦都係今年最難收嘅一份功課啦。因為愛情本身就係一個最大嘅修行，而今年亦都會係一個好多情關嘅一個年份。今日呢條片呢，其實係唔會教睇盤嘅，咁只不過呢，我想用一個最平等嘅視角帶你哋去睇清你哋自己夫妻宮一啲最隱晦嘅對待關係。我想同你哋傾下點解會一份嘅深情關係裏邊，有時候最後都變成一場空。而喺感情裏邊，我哋只不過想睇清楚一啲嘅變數，亦都從而可以揾翻我哋嘅主體原因。咁而家我哋開始點樣去探討我哋人生裏邊喺一個紫微斗數裏邊嘅夫妻宮嘅一啲對待關係係點樣睇嘅。咁首先呢，新年干呢，即係假設性啦，你係1980年係庚申年嘅，咁個庚呢就代表咗你哋嘅年份嘅天干啦。咁呢個天干呢就會化祿咗喺某一啲嘅宮位裏邊嘅，咁都會有一個四化啦。咁就係祿權科忌。咁祿權科忌呢，咁你嘅新年干呢，如果化祿咗落去夫妻宮之後，佢又會自化的話呢，咁其實係會有咩變化啦。咁所以呢，而家我就同你哋探討下一個即係一路以嚟你喺感情上面點解對方會咁對我，或者我對方又會對我好好，點解我又唔會珍惜呢？咁呢啲呢，全部都喺紫微斗數裏邊呢，都可以探討到嘅狀況同埋原因嘅。咁首先呢，我哋研究首先第一個就係你嘅新年干化祿咗落夫妻宮先。咁首先佢會自化啦，咁佢嘅自化
又同你一樣自化祿嘅時候咧，會產生咩嘅對待關係啦？首先咧，化祿咧其實係一個好嘅，即係意思你化祿俾佢嘛，即係話我對配偶係好好嘅。咁但係佢都自化祿的話咧，即係呢個宮位再自化祿咧，即係代表呢個配偶咧認為咧你對我好係天經地義嘅。咁好啦，咁另外咧就係自化權啦。咁自化權咧，即係我對我另一半都好好啦，對方都可以好體諒我，而我對方都係一個好叻嘅人，好有才幹嘅，對我有幫助，而且亦都可以協助到我嘅事業。咁喺呢個關係上咧，咁呢個自化權咧係好事嚟嘅。咁好啦，咁輪到呢個自化科咧，又係一樣啦。我化祿俾佢嘛，咁即係話我對佢好好。咁而對方又係點咧？化科咧通常一啲名氣啦，或者係家境嘅問題嘅。咁即係話對方嘅家境都好好啦，佢嘅修養都唔錯嘅。咁亦都會同我分憂一啲唔開心嘅嘢，或者一啲問題啦，關心亦都好好嘅。咁啊，關心入微啦，咁呢啲就簡直係天作之合啦。咁另外咧，又自化忌的話咧，咁一樣啦，我化祿俾佢，又係我對佢好好，咁但係對方對我係唔好嘅，咁加上祿忌同埋一宮咧，咁就代表雙忌嘅意思啦。咁咧，同埋佢嘅醋意都會好大啦，佢直頭要掌控埋你出邊嘅生活圈子嘅。咁呢個叫做自化忌嘅情況啦。咁好啦，而家我哋講呢個新年干化權落嚟嘅夫妻宮，而你嘅夫妻宮又自化祿嘅時候，咁你哋相處之間嘅相處關係又會產生咗啲咩變化咧？咁首先你化權落去夫妻宮，代表你嘅能力好夠啦。咁配偶咧，亦都可以協助到自己能夠喺事業上嘅成功啦。咁雖然咧都會有一啲嘅爭執嘅，但係咧因為佢化祿俾你咧，佢都會對你好好噶嘛。咁所以喺情感上面咧，都唔會有大家相處好大嘅問題，咁都係好開心嘅一個模式嚟嘅。咁好啦，而家輪到講呢個新年干化權落個夫妻宮度。咁夫妻宮咧，佢又自化權喎，咁代表大家嘅關係係點嘅咧？咁即係代表咧，我想管對方，對方亦都好想管我。咁大家嘅能力咧都半斤八兩。咁我個性好強，佢個性更加強。咁喺呢段關係裏邊咧，係大家都互不相讓嘅。咁好啦，而家再講呢個新年干化權落夫妻宮，咁跟住個夫妻宮咧，佢又自化科喎，代表咗咩咧？咁你化權落個夫妻宮度嘅時候咧，都代表你咧，其實你對伴侶嘅脾氣一啲都唔好嘅。咁但係化科咧，就佢又會比較包容啦，又會比較溫柔啦。咁所以咧，當爭執嘅時候咧，佢係唔會同你拗嘅，佢仲會唔計較，亦都極度地包容你。咁所以咧，如果遇到喺呢個情況底下呢啲咁嘅關係咧，其實真係要好好珍惜呢一段感情啦。咁好啦，而家講呢個新年干化權入呢個夫妻宮，夫妻宮佢又自化忌喎，咁代表咗大家嘅關係係會點咧？咁咧即係代表咧，你化權落去到，代表你係好想管對方嘅。咁但係你一管佢咧，佢就發脾氣啦，跟住就同你嘈啦，互不相讓啦。咁咧，某程度上咧都會持續咗一生嘅。咁一生都會係咁爭拗啦。咁其實呢啲咧都係一啲好容易會離婚嘅可能啦。咁如果去到某啲大運嘅時候，真係會產生離婚嘅狀況，佢都會同你打官司，搞死你為止。咁好啦，而家輪到呢個新年干化科落夫妻宮，咁跟住夫妻宮佢又自化祿，
咁又代表咗大家嘅相處係點樣呢？呢啲關係咧係十分之好嘅關係嚟嘅。首先化科咧，你都會好溫柔嘅對待佢啦。咁佢化祿，佢又自化祿喎，即係佢都對你會好好啦。咁呢啲模式咧係絕對可以白頭偕老嘅。咁所以呢啲關係咧都係一啲好好嘅珍惜啦。咁喺另外而家再講一個新年干化科落夫妻宮。跟住個夫妻宮又自化權，代表咗啲咩咧？又即係話咧，我對配偶咧都係溫柔體貼嘅，但係對方咧因為化權咧，佢都好想管束我，咁咧佢就唔會好理你嘅感受嘅，咁咧佢就做佢自己中意做嘅嘢，亦都唔會去體諒你嘅情況啦，亦都唔會顧你嘅感受啦。佢覺得咧，你對佢嘅溫柔咧，亦都係必然同應份嘅。咁所以咧，如果呢啲模式上咧，我只能夠講咧，你都只能夠認命啦。咁而家咧再講就係新年干入呢個夫妻宮，跟住夫妻宮咧佢又自化科喎，即係代表咗啲咩咧？即係一樣啦，我都對對方好好嘅，咁不過對方咧佢又覺得冇乜所謂嘅，即係你對我好就好咯，冇乜所謂噶，咁佢都唔會好珍惜呢個呢段感情嘅，因為化科都代表冇乜所謂嘅狀況。再加上咧，佢會覺得你對我好都係天經地義嘅，所以喺呢啲問題上都係講呢一句啦。咁如果你真係又離開唔到對方，又只能夠講一句啦，認命咯。咁好啦，跟住呢個新年干化科落嚟嘅夫妻宮，跟住個夫妻宮又自化忌，又代表咗啲咩咧？即係咧，我配偶咧就成日都會發我脾氣嘅，咁但係我咧都係化科嘛，咁對佢都係包容啦，好溫柔啦，咁但係咧對方咧都成日都會無風起浪嘅，或者雞蛋挑骨頭啊，咁總言之佢有少少唔滿意咧，咁咧就同你爭吵不休噶啦，咁基本上化忌就係呢個狀態啦。咁喺呢啲情況底下，都係認為有一啲離婚嘅格局噶啦。咁或者你有一日你忍唔到，或者一個大運嘅時候，咁呢段婚姻都會係一個完結嘅可能啦。咁好啦，輪到呢個我嘅新年干化忌落個夫妻宮，跟住個夫妻宮又自化祿喎，代表咗啲咩咧？咁呢個咧就係自己嘅問題啦，因為化忌咧就代表你咧自己對個配偶唔好嘅，而對方咧對你係十分之好嘅，但係個問題咧你又覺得係應該嘅。咁其實喺呢個情況底下咧，如果你遇到一個咁好嘅對方對你，你對佢唔好，佢都一樣對你咁好，咁其實係咪應該要珍惜咧？咁有時候咧人就好得意嘅，你對我好咧就好容易得寸進尺啦。咁如果你有呢啲情況底下，我就會覺得你應該好好珍惜呢段緣分或者呢個對方。假如有一日直到佢忍你唔到嘅時候，咁佢就走咗去，咁你真係一世都搵唔翻去噶啦。咁好啦，而家都係繼續講啦。個新年干化忌落夫妻宮，跟住個夫妻宮咧又自化權喎，即係咩咧？即係話咧。化忌你係對對方唔好噶嘛，咁你都唔會有好面色俾佢睇啦。咁對方咧佢又好想管你喎，咁你又唔中意俾佢管喎，咁咧就成日都嘈噶啦，基本上。咁因為喺互不相讓嘅情況底下咧，權咧都會有一啲可能暴力嘅行為嘅，咁隨時咧喺呢啲關係裏邊都好大機會大打出手，所以當遇上呢啲問題嘅時候，其實有時如果知自己係咁樣化忌落夫妻宮，其實係咪都應該忍讓下對方，咁呢件事情就唔會發生啦。咁好啦，而家又到呢個新年干化忌落夫妻宮，咁夫妻宮又自化科，咁又代表咗啲咩咧？咁咧代表咧又係自己對對方唔好啦，咁科亦都係代表對方對你一定嘅包容啦。
咁其實佢都會對你好好，但係你化忌又唔會信任佢喎，又唔覺得佢真係對你好喎。咁所以咧就呢啲關係咧，其實真係等於自作孽噶啦。因為你自己對對方唔好，但係人哋對你嘅包容，你又唔信對方，又唔去珍惜對方。咁呢啲問題咧，當化忌落夫妻宮嘅時候，其實問題係來源自己嘅。咁其實某程度上，自己係咪可以作出一啲嘅改變呢？咁最後咧都係講啦，呢個新年干化忌落夫妻宮，跟住夫妻宮又自化忌，咁代表咩啊？你對佢唔好，佢亦都對你唔好嘅。咁大家相處嘅時候咧，大家都係唔會讓對方噶啦。咁你又對我唔好，我又對你唔好，咁但係呢啲咁嘅姻緣線咧，又唔知點解會喺度喎。咁但係呢啲咁嘅情況咧，有一日可能到大運會產生真係會離婚嘅時候，就會真係大家即係會離婚啦。大家咧都忍唔到對方啦，大家咧都好討厭對方嘅時候咧，最後咧都可能要打官司，即係大家反晒面嘅情況。好啦，而家就講晒呢度所有嘅新年干同埋自化嘅狀態啦，對待關係。咁當然亦都會有啲好好啦，咁有啲好好就睇你自己會知唔知道識唔識得去珍惜呢段緣分呢段關係。咁但係唔好嘅情況底下，又點樣令到自己喺情緒方面可以能夠處理到喺呢啲關係上，又覺得唔係咁痛苦呢？咁所以咧，成日話感情永遠都係最大嘅修行。咁你點樣喺感情路上可以將心改變，令到自己過得更好咧？咁呢咧就係靠你哋自己嘅一個喺心裏邊嘅轉化狀態啦。咁如果你哋咧都好中意聽我嘅見解，或者喺紫微斗數裏邊嘅一啲睇法。咁你哋可以去訂閱我，咁你會好快睇到第二條嘅影片啦。咁你哋好快就會知道啦。咁如果咧你哋都覺得呢條片都覺得可以話俾其他人聽，你哋都可以去分享俾你嘅朋友啦。咁如果你哋都好中意呢條片，咁你哋可以撳下個 like 啦。咁我會好多謝你哋嘅支持。咁我係慧教，咁下集見啦。